牧羊啊，仲辛苦得多啦。你着緊件衫都幾靚，我諗我哋幾個都從來未見過噶。梗係啦，仲係新簇簇嘅添，唔使講，梗係爸爸送俾佢噶啦。係人都知爸爸最錫你噶啦。我都唔明爸爸點解咁偏心錫晒你噶。我又發咗個夢啊！你今次又夢到啲咩古怪嘢啊？個夢係關於啲麥菌噶。我夢到我哋喺田度將小麥紮成一捆捆，我嗰捆小麥呢就打戙咁企起嚟，而你哋嗰啲麥菌呢就圍向側根向我嘅下拜啊！你係話我哋嗰啲麥菌向你叩頭下拜啊？冇錯啦，就好似諸侯朝拜君王咁，仲唔知係咁添噃。最近呢，我又發咗另一個怪夢，夢見太陽啦，同月亮，仲有11粒星星向住我叩頭添啊！個夢真係好離奇噶。個太陽呢就代表我哋嘅爸爸，個月亮啊代表我哋媽媽嘛。至於嗰11粒星呢，就代表咗我哋啦，係咪呢？佢係話我哋成家人都要向佢叩頭啊，當正佢係君王一樣咁尊敬。荒謬！約瑟啊，講你知啊。二哥咩事啊？講開又講啊，我最近都發咗個怪夢噃。真係嘅？你夢到啲咩啊？我夢見沙漠吹嚟一陣旋風，將我哋嘅帳幕、羊同駱駝以及其他所有嘅嘢都吹走晒。咁即係話呢，你想擁有一切值錢嘅嘢，包括羊啦、同駱駝啦，同埋所有嘅財產啊！咩話？你冇噏得就噏噃。我都攰啦，我而家要瞓覺啦，係咁先啦。抵得佢啊！恃住爸爸錫佢，就唔放班兄弟在眼內，咁算點啊？我忍無可忍啊！佢當正自己係君王，我哋係佢嘅奴隸喎。佢正話講爸爸同媽媽要向佢下拜啊，就夠晒大逆不道啦！呢啖氣我點都吞唔落噶。我哋唔能夠由得佢咁冇大冇細噶喎，一定要教訓佢。